大家好啊，我係 Cancer。咁就今日咧，我哋就會用計數機咧去 solve simultaneous equation。平時如果我哋用手計嘅話咧，就係用 elimination 同埋 substitution，但係計數機咧就可以方便我哋做 MC 同埋 check 答案嘅。咁年年都一定有 simultaneous equation 㗎啦，但係用唔同形式咁樣考啫。咁我哋咧就首先我哋要知道咧就係話正方形架仔裡面嘅每一個 step 先嘅，咁我哋一定要篤咗呢幾個步驟，咁我哋只可以再 input 啲 step 入去嘅，全部嘅 program 都應該要有呢啲掣嘅。咁就 mode 啦，咁就6、1第一個 step 啦，第二個 step 咧就揀1、2、3、4，得4個 program 啫。咁我哋揀第一個 program，跟住再撳多一下1。咁完成咗呢3個 steps 咧，咁我哋知真正開始讀。咁每一個 program 咧都有唔同嘅step 嘅，咁呢度咧就應該係51個。咁有啲好似話 in center、circle center 嗰啲咧，就可能有機會171個嘅。咁我哋咧學懂點樣篤機咧輸入去咧好緊要，因為有陣時可能自己唔小心 delete 咗啦，或者俾同學玩，人哋改一改你，咁成個 program 就有問題。咁起碼你都知道究竟邊個有問題，跟住再改咯，得唔得？咁我哋首先第一個 step Shift 31，OK？咁呢度咧你就會顯示到嗰個問號喺呢度啊，跟住咧呢度咧就會有個顯示 ，OK？跟住呢度001就係話你第一個掣。咁跟住我哋跟住篤晒頭嗰10個先，得唔得 ？Shift 32啦 ，Alpha 負嗱，小心呢個負嚇，呢個係負嚟嘅，唔係減嚇。咁陣間我哋有個減咧，你真係要篤個減嘅，就唔可以篤個負嘅，得唔得？呢個成日你哋都犯錯㗎。EXE 啦 ，Shift 31 ，Shift 32。咁我哋呢度咧就有10個，篤咗10個啦，自己睇一睇個顯示同呢度會唔會一樣嘅，咁就 OK，就 move on，就去到第11至20啦。跟翻呢個 step，跟住就可以自己篤到㗎啦，得唔得？咁我哋篤到第13個 step 嘅，咁我哋睇翻第13個，咁我哋就跟翻第13個，得唔得？好啦，去到嚟呢度咧，如果同學有機會篤錯咁點算咧？咁我哋就咁撳 delete 個掣 ，OK？我哋篤錯咗20，咁我哋撳 delete 佢就冇咗㗎啦。咁你見到佢就係19，咁你睇翻19、20呢個掣咧就係 EXE 就得㗎啦，得唔得？好，跟住下面21至到去30，Shift 31，Shift 32。呢個係減嚟㗎，呢個係正負號嚟㗎，正負號嚟㗎，唔係減嚟㗎，呢個唔係減嚟嘅。呢個係減，減咧就唔可以篤呢個㗎，得唔得？要篤呢個 ，OK？佢長啲㗎，個長身啲。如果呢個咧係短身啲㗎，唔得㗎，要長身啲嘅 ，OK？咁就 total 30個啦，而家 so far 嚟講，跟住我哋篤埋31至到去40，得唔得？31至40。減嚟㗎嚇，得唔得 ？OK？好啦，去到呢度就50，咁就應該差唔多啦。我哋再睇埋呢一個最嬲尾一個 step，得唔得？咁就51個掣，最嬲尾加翻一個掣俾佢。咁個 program 咧就已經完成咗㗎啦。咁我哋點樣可以用呢個 program 去計個 solution 咧？我哋俾條 example 出嚟。咁我哋咧就 call 翻出嚟先。program 1，咁佢跟 order 啦 ，A B C D X Y 得唔得？咁我哋跟翻 order，要 make sure 咧兩邊都係00嚟嘅 ，OK 00。
OK， 你自己 rearrange 啦。咁頭先我已經篤咗㗎啦，咁你照樣篤翻落去 cover 㗎啦。咁呢個答案咧就會出1啦，同埋-3。咁呢度咧就係直接嚟㗎啦，答案係 x 係1 ，y 係-3，跟埋個 order 啦。咁我哋可以試下啲核突啲嘅，咁我哋撳翻出去啦 ，program 1。咁你唔需要清除佢嘅，佢會自動 cover 㗎啦。2，第一個3，跟住-5，跟住7，跟住-4，跟住2。咁第一個咧14/29咧就係個 x 嚟嘅，跟住而呢一個咧就變翻做 improper 啦，39/29就係呢個。咁呢個 program 咧非常之有用嚇。咁如果大家跟唔到嘅，再不斷睇多幾次，咁就 OK 㗎，好冇？唔該晒。